腸道健康好重要㗎。今日嘅主題就係如果便秘嘅話點算呢？你有冇試過有食菜啊，或者食咗好多嘢啊，但係第二日都係去唔到個廁所啦，個肚成日脹下，feel 到好似有便意，但係都係屙唔出啦，或者係坐咗喺個廁所度差唔多半粒鐘都係冇嘢出到嚟呢？如果你有呢啲情況嘅話咧，咁你要繼續聽落去啦。首先咧講一講咧便秘嘅原因先。第一個原因咧有機會咧係我哋飲水量不足啦，咁我哋腸道咧水分唔夠啊，自然就冇辦法將啲排泄物推出去噶啦。咁第二個原因咧就係我哋食得太少生果同埋蔬菜啦，咁腸道入面嘅纖維唔夠，都冇辦法推動啲便便出去嘅。第三個原因咧就係我哋成日坐啦，久坐人士啦，坐得耐啊，活動量少啊，導致個腸道蠕動比較差少少，一樣係屙唔到便便嘅。第四個原因咧就係壓力太大啊，或者成日忍住唔去廁所啦，因為我哋個自律神經失調之後咧，佢就唔識得自己去便便噶啦。有啲咩解決方法呢？咁解決方法有3個嘅。第一個咧就係每一日咧至少都要飲1.5到2 L 嘅水啦，去幫助腸道蠕動啦。最好就係朝頭早一起身咧就已經飲一杯暖水落去，喐一喐條腸噶啦。咁第二個咧就係我哋要補充翻足夠嘅纖維啦，例如我哋會食多啲番薯啊、麥皮啊、火龍果啊，都可以增加翻我哋纖維量嘅攝取，幫助排便嘅。咁第3樣嘢咧就係我哋要固定翻我哋排便嘅時間啦，例如我每日都係朝頭早10點鐘去便便嘅，咁令到你個身體咧有一個 system 就知道我每逢10點鐘我都會去便便噶啦，養成翻一個排便嘅習慣先，咁身體慢慢自然就會識得去廁所噶啦。總結咧就係藥要減脂醇，腸道必須好，大家腸道健康好重要噶，就咁。